2025年都過咗一大半啦，喺香港嘅你或者喺英國嘅你過成點呢？如果你同我都一樣住喺英國，唔知你過得慣唔慣呢？數下手指，我嚟咗英國都就嚟2年半啦。呢段時間不知不覺都養成咗一啲好嘅習慣。我發現呢啲習慣除咗令我容易啲適應英國嘅生活之外，仲令我揾翻自己嘅節奏，感覺每一日都過得非常之健康、充實同埋有意義。你想唔想知係邊5個習慣呢？ Hello， 大家好，我係 Matthew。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我嚟咗英國之後養成嘅5個良好小習慣。坦白講，嚟咗英國都有一段時間係完全唔知自己喺度做緊啲乜，覺得自己啲英文講得唔好，放咗工又喺度懶，喺度 hea。我希望睇緊嘅你唔係咁樣樣，不過如果係嘅話呢，咁就唔啱啦。我都有5個良好嘅小習慣同大家一齊分享，絕對可以幫到你喺呢個新嘅地方過得健康、充實同埋有意義。第一個就係開口講英文。喺英國住又點可能唔講英文呢？每日嘅 output 輸出，除咗可以令自己啲英文講得 smooth 啲之外，仲可以同人互動。咁究竟我點樣確保每一日都有用英文同人互動呢？第一，如果你而家喺英國返工或者讀書嘅話呢，可以試下每一日都同同事或者同同學傾偈，傾咩都冇所謂㗎。總之就要開口用英文同英國人互動。第二就係去超市或者 coffee shop 同店員互動。Can I have 6 milk chocolate, please? Yeah, it's milk chocolate and coconut. Is that okay? Oh yeah, Yeah. that's fine. 第三，如果以上2個互動你都做唔到嘅話，又或者你係冇信心，仲未踏出第一步開口講英文嘅話呢，可以試下用 iTalki。其實我之前已經有用過 iTalki 㗎啦，真心覺得有用。今次佢哋推出咗新嘅 AI 學習功能，有 AI 呢啲新嘢一定要試一試。iTalki 係一個線上語言學習平台，有超過3萬位嚟自世界各地專業嘅老師去上堂學唔同嘅語言。除咗英文之外，仲包括西班牙文、法文、德文、日文等等。首先，等我揀咗開通咗 Plus 功能嘅老師先，揾到心水老師，再撳一個掣就可以預約上堂，完全唔需要俾月費綁住。你想上幾多堂就俾幾多錢。好，即刻上堂先。So I can hear already that your English is pretty good. So yeah, what would you like to improve, or what would you like to achieve on iTalki? I want to speak proper English in the meeting, especially talking to people not from the UK. Try to improve my pronunciation as well, trying to speak clearly so that people can understand me. 有時咧我都會講錯 grammar 嘅，老師就會即場糾正我，即刻記入腦。First, I think you said slangs. But slangs, actually, this word does not exist. You cannot have a plural form. So it's a lot of slang. It's uncountable. You can use it to drown out annoying people. Again, drown out is another phrasal verb, which is to be louder than someone else so that they can't be heard. 上完堂 AI 就會自動 generate 總結，課堂總結仲可以自動生成專屬嘅學習教材同埋課堂測驗，例如快速記憶卡，根據啱啱嘅課堂生成一啲核心嘅詞彙，仲有個人化課程練習。啲練習都係根據翻你頭先課堂上面學過嘅嘢，全面提升你嘅學習效率。想了解自己嘅學習進度，仲有進度追蹤添。無論你係用手機 app 定係用電腦，隨時隨地都可以預約上堂。如果想要 AI 幫手提升學習效率，而家 iTalki Plus 第1個月仲免費俾你體驗添。如果你驚自己3分鐘熱度 ，iTalki 而家做緊45日嘅學習挑戰，排名如果夠前嘅話，仲有精美嘅禮物同埋證書添。keep 住講幾個月。你嘅英文一定會講得越嚟越 smooth， 無論你係啱啱學英文，定係有一定嘅英文程度，想揾老師更進一步 ，iTalki 絕對係一個好好嘅選擇。聽完係咪都想試下用 iTalki 學英文呢？咁就快啲撳下面 description box 條 link， 輸入我嘅專屬優惠碼 Matthew09， 即刻就會有5蚊嘅優惠，得50個名額㗎咋，先到先得，快啲即刻上 iTalki 上堂學英文啦！第2個，每日睇書，你都知道英國唔係日日都咁好天㗎啦。成日天陰陰啊，又落雨，反而多咗時間留喺屋企。與其全日 Netflix and chill， 不如拎起本書 Reading and chill， 幫自己嘅腦袋補充下養分。不過我都知道有啲觀眾一聽到睇書就頭痛㗎啦，有好多唔同嘅原因唔睇書。你可能會話啦，睇書好重喎，唔方便拎住周圍去，開始唔到啊！我上年咧就喺 Amazon 買咗 Kindle， 好方便，紙咁薄，隨手就可以開嚟睇㗎啦。雖然電子閱讀器好方便，但係你可能又會話啦，
睇書好悶啊，開始唔到喎。我一拎上手咧就悶到想瞓覺㗎啦。唔緊要，揀你中意嘅題材先啦，之後先至慢慢擴闊。如果你中意科幻題材，中意一啲世界觀夠強、劇情推進快又容易投入嘅書嘅話咧，可以試下睇沙丘 Dune。又或者如果你中意睇中世紀奇幻嘅題材咧，就可以試下睇魔戒 The Lord of the Rings。揀一啲已經係拍咗做電影嘅書，會更加容易投入㗎。睇書係唔需要由頭睇到尾㗎，唔啱嘅話咪放低咯。睇書應該係一種享受，而唔係懲罰。要長期堅持落去咧，我就借咗 Atomic Habits 幾個招式，超級有用。第一個就係2分鐘規則，同自己講，我今日淨係睇2分鐘嘅啫，睇幾多頁，睇幾多分鐘，其實唔係重點。只要開始做咧，你就等於成功咗99% 㗎啦。第二個疊加習慣，你可以將閱讀黐住而家有嘅習慣，就好似食早餐就睇2頁，臨瞓之前咧就可以伸展下，拎起本書睇10分鐘。第三個就係令個習慣更加顯眼同埋容易做，試下將本書放喺 sofa 隔離，又或者 Kindle 放喺枕頭隔離，望到你咪會自然拎起本書嚟睇咯。雖然英國嘅天氣我哋就控制唔到啦，但係睇書真係可以令你過得更加有營養同埋充實。不如你都試下 Reading and Chill， 用閱讀去慢慢揾翻屬於你喺英國嘅節奏同埋生活。第三個，多咗留喺屋企煮飯。嚟到英國你就知道點解，從來都冇聽過有人話呢度係美食天堂。所以變相呢2年半咧，好多時間我都會喺屋企煮飯。屋企煮飯有咩好呢？我諗大家都知㗎啦。第一個好處就係鑽研咗好多唔同嘅菜式。但係講真，我以前仲喺香港嗰陣咧，都唔係自己煮，好少自己煮飯。但係好彩，而家網上都有好多唔同嘅食譜同埋教學。你上 YouTube 仲有一大堆 tutorial 添。咁可以煮啲咩呢？首先可以由簡單嘅家常便飯開始，例如番茄炒蛋、煎雞翼、洋葱炒羊肉。食厭咗家常便飯，想挑戰下自己煮西餐，我最中意就係 carbonara， 簡單易整又好味。又或者薩莉亞煙三文魚菠菜意粉。有時想食港式嘢，唔使專登出去食嘅，有好多嘢都可以自己煮到㗎。例如茶餐廳成日食到嘅葱油三眼仔雞扒飯，有時如果掛住日本菜咁點呢？都冇問題。日式雞肉親子當飯，吉野家野菜煎雞飯，每次見到屋企人同朋友都食得咁滋味，個心入面都好滿足。第二個好處就係食得健康啲。咁其實煮得好味，同時都可以食得健康嘅。食飯嘅時候嘅油鹽糖，全部都係自己控制到。每次落油、落鹽、落糖之前，都會諗清楚。哇！再落咁多油同糖，下個月我又重多幾磅㗎啦！即刻忍手唔落，所有嘅調味都盡在我掌握之中，感覺上成個人都健康啲。哇！自己煮咁多好處，你都快啲一齊喺屋企煮多啲飯啦！真係又好玩又健康㗎。第四個 keep 住做運動。嚟到英國，你會發現跑步係好 popular 嘅運動，周街都會見到人跑步。老實講，你只要一件運動衫、一對跑鞋，已經可以出去跑步㗎啦。所以我每個禮拜6都會去跑 park run。如果你未聽過 park run 嘅話咧，park run 就係5公里嘅跑步活動。全英國逢星期6都會喺一啲公園度舉行，只要提前喺官網登記攞個巴曲，跑完之後俾義工 scan 翻咧就 OK 㗎啦。一個人跑步嘅話可能會好悶，好容易放棄，但一班人跑咧就有動力得多啦，仲可以識到朋友添。有興趣嘅話，我會將詳情放喺 description box 入面。不過覺得咁樣好似唔夠，所以除咗 park run 之外，我一個星期都會 keep 住至少去2至3次 gym， 同時做一啲重訓。build up 一下 muscle。 點解我要做咁多運動呢？因為我想個人健康啲。我睇過一本我好中意嘅書《The Diary of a CEO》，其中有一條 rule 我好認同 ：Always prioritize your first foundation。呢個第一基礎就係健康啦，身體健康，你先可以去更多嘅地方，見識多啲呢個世界。當然做運動仲有好多好處啦。第一，情緒穩定啲，做完運動之後，成個人鬆晒，個人冇咁大壓力。第二，專注力同工作表現都會提升，出咗一身汗之後再翻去做嘢，反而會更加準確、更加快手。第三，社交 ，Park Run 係一個好親民嘅社區活動，冇壓力，唔使爭名次，仲有義工幫你打氣添，都會感受到嗰份嘅連結。
對於移居一個新地方嘅人嚟講，係會更加容易適應生活㗎。總之一句講晒，健康係你最重要嘅資產。我自己就會做 gym 再加 park run， 身體唔單止強壯咗，心情、專注同埋適應力都提升咗。不如試下俾自己一個星期，唔一定要跑步或者做 gym 㗎，踢波、打籃球、打羽毛球都得，做你自己中意做嘅運動就得啦。第5個，早睡早起。英國夜晚真係可以好靜，我住緊呢一區，9點幾10點啲鄰居已經熄晒燈，咁因為夜晚冇乜人遊，我就索性早睡早起。你可能會話啦，吓，咁早瞓做咩啊？睇多幾套劇好過啦。錯啦，咁樣其實對身體好大傷害。我之前睇過 Why We Sleep 先至真正明白睡眠係有幾咁重要。瞓覺唔應該係奢侈品，而係應該看待成為我哋嘅必需品。瞓覺唔淨止係休息，佢嘅好處比你想象之中多。深層睡眠周期會幫你修復身體、鞏固記憶力；快速動眼周期即係發夢嘅周期，會幫你整理情緒、激發你嘅創意。所以可以解釋到點解有時前一日解決唔到嘅嘢咧，瞓一覺，第二日再做就會即刻解決到啦。所以我而家嘅作息就係10點至到10點半瞓覺，6點就即刻起身，臨瞓之前1個鐘咧就收埋個電話，改為做下啲伸展活動同埋睇書。第二朝一起身，第一時間就係打開窗簾，盡量見到自然光。咁做之後咧，我發現日頭嘅專注力高咗，情緒穩定咗，工作表現都提升咗。不過我都明白一開始係有啲難，我之前都係咁，但係其實唔需要靠意志力㗎。你想早睡早起，只要設計一下你瞓覺嘅環境就得㗎啦。燈光夜晚盡量調暗少少，睡房盡量保持暗啲、靜啲同埋涼啲。熒幕臨瞓之前就收埋個電話，轉做拉筋或者睇書。聽完係咪都想瞓覺呢？咪住，咁咪即係代表我講嘢好悶？呢幾步再配合英國夜晚嘅寧靜，真係好自然就瞓得好好噶啦。好啦，以上就係我5個嘅移英小習慣。睇完之後，如果你都想用 iTalki 學英文嘅話，就輸入我嘅專屬優惠碼 Matthew09，即刻就會有5蚊嘅優惠。唔知大家覺得我啲小習慣有冇用呢？你又有冇一啲好嘅小習慣係一直都 keep 住做緊嘅呢？歡迎留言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多謝大家睇到呢一度，走之前記住要 comment、like、share、subscribe， 仲有撳埋隔離個鈴鈴，咁我每一次出新片嘅時候呢，你就會成為第一批觀眾噶啦。我係 Matthew，我哋下次見啦，拜拜。